我朋友講呢，話我講嘢太跳通啦，太唔似一個師傅啦。咁我諗咗成晚，係因為咩事呢？因為呢，我不其然地呢，我係sell 嘢嘅時候呢，進入咗一個 sell 嘢嘅 mode 啊，好似之前呢，你入到去一啲鋪頭啦，歡迎光臨，我係自然切換嘅，即係我過往係做過好多銷售嘅行業。但係我諗翻過去嘅模式，我經常會進入一個行業而失去咗自己。我喺度諗其實係應該個行業去 fit 我，唔係我去 fit 個行業。我曾經做過一啲工程公司啦，咁工程公司要入到去呢啲好多爛地啊，好多好凹凸嘅地方啊，因為你係要施工，你要度尺，你要同啲師傅夾，啲電啊嗰樣嘢點樣整好，佢哋咧係唔會接受咧一個女仔着得靚靚喺你面前，我去做咩搏咩啊，搏俾啲男人夾啊。咁但係本身我真係好貪靚，好中意着高踭鞋，更中意着一啲露膚嘅一啲衫。香港比較保守啊，咁我就真係唔係好 care 嘅，所以我出到去呢啲人係唔會覺得我係香港人嘅，係會覺得我係新加坡啊、馬來西亞，因為我長期處於一個好熱底嘅狀態。我諗咗一諗，我真係決定做翻自己。咁如果我唔開心嘅話，點解我仲要繼續做呢個事業啊？我出嚟講嘢都係為咗自己開心啫嘛，為咗表達自己啫嘛，為咗可能啲客人或者觀眾有共鳴，呢個係 bonus。你開心，你滿足心滿意足嗰樣嘢，即使冇錢，你都可以繼續做落去。過往因為呢，我做唔同嘅行業，我失去咗自己，我唔記得咗自己係邊個，所以呢，靈性人士呢，係會感覺到好缺失，越做越缺失。其實你唔使為咗呢個事業而改變自己，係個事業遷就你嚟 fit 你。你想做乜嘢？你想成為乜嘢形象？成為乜嘢人？係你自己決定，係你篩選你身邊嘅人、身邊嘅環境、身邊嘅工作，係佢去符合你，唔係你去符合人。OK？